大家好啊，我係阿雄。咁今期咧，我哋拍翻啲尾貨啦。隔離呢個樓盤啦，仁和美的嘅尾貨，而家得翻個幾套，而家喺度賣緊。咁呢個小區咧，其實已經全部都交樓啦。而家買翻啲咧，都係以前嗰啲公底啊，剩翻嗰啲嘅，得幾套，都係一手樓嚟嘅，即係即買即辦證嗰種啦。呢種其實都冇咩問題嘅，兼且平啊嘛。而家打出嚟嘅廣告咧係5000蚊出頭咁啦。即係你100平咧，都係5100咁可以搞掂。咁呢種咧其實可以對比下㗎，因為小區嚟講咧，小區係比較新嘅，即係唔同我哋之前影翻啲舊小區啊，4、5千蚊嗰啲小區咧會比較舊，可能都係10年左右嘅樓齡。但係呢個唔會，係比較新嘅，所以話呢個咧係有一定嘅對比價值嘅。即係你如果話5000蚊出頭㗎啦嘛，買個新嘅小區嘅尾貨，咁如果話係睇得啱咧，其實都係值嘅，因為佢之前賣呢啲咧。全部都係稍微貴啲嘅，肯定比而家5000蚊貴啦。即係之前咧貴嗰陣咧係12300咁啦，咁而家就5000蚊出頭咁。咁就算係有賣二手啊，咁肯定賣得過之前嗰啲業主嘅。咁呢個小區咧其實都係舒適度比較好噶。我哋而家喺花園裡面啦，咁而家剩翻嗰幾套咧，我睇咗下，除咗啲2樓啦或者比較高嘅樓層啦，就係有2套其實仲係比較 OK 嘅，一套係27樓啦。一套係29樓啦，98平，咁接落嚟總價咧大概係51萬咁啦，無批㗎。咁呢2套咧，佢嘅視野咧其實都係比較 OK 嘅，因為嗰2套咧都係後面呢一棟嘅，後面呢一棟咧佢係睇前面嘅，前面係冇咩遮擋嘅，視野係比較好嘅。即係如果話係中意啲視野比較開闊啲嘅咧，咁呢一套係比較啱嘅。不過係無批啊，即係如果話係中意裝修嘅，咁可能就要睇下其他樓盤啦。因為而家裝咧其實都比較簡單，即係你嗰套90幾平咧，你大概係即係裝落嚟啊，大概係15萬左右就可以搞掂啦。而家裝修比較平啲，家私同埋家電咧呢啲又有政府嘅補貼，其實相對嚟講比較抵㗎啦。咁接落嚟總價咧，如果話裝完咗之後啊，大概都係65萬左右咁啦。咁呢一套咧，我哋等陣上去會拍翻俾大家睇下實體。我哋先喺下面嘅園林拍翻佢嘅園林景觀俾大家對比下啦。我哋而家喺樓下，即係而家小區咧，其實已經係入住咗嘅嗱。即係而家啲小朋友啊，喺下面玩。而家嘅鐘數咧係5點50分咁啦，即係小朋友已經係放學㗎啦。呢度係遊樂場嚟嘅，呢度嘅綠化咧同埋佢嘅園林景觀咧，其實睇咗下都係比較 OK 㗎，即係唔會話太差。佢樓間距咧都係比較闊嘅。我哋而家喺樓下呢邊咧睇得到，即係我入嚟嗰陣咧係睇得到啲聽到啊啲雀仔喺度叫嘅嗱，前面都飛過個。所以話呢邊咧佢園林唔會話太差，舒適度係比較好嘅。兼且呢種咧係5年左右嘅樓齡啊，比較新。不過就係以前賣啦，呢個小區賣嘅都係無批嘅多。以前咧係選擇性裝修，即係如果話你要俾開發商裝啊，佢就會幫你裝，但係要加錢嗰種嘅。咁不如自己裝啦，自己裝其實都差唔多嘅。我哋而家喺前面呢一排啊，睇得到嘅嗱，下面啲凳嗰度啊，啲雀仔成群喺度嘅。整個小區嚟講咧，其實舒適度係比較好㗎。即係5000零蚊咧，有呢種成色咧，已經係好唔錯噶啦。即係如果話係你10000零蚊咧，呢種成色可能就覺得一般，但係5000零蚊咧，有呢種環境咧，就已經好唔錯噶啦。兼且呢度咧，佢門口咧交通非常方便嘅，2條主幹道喺度。即係我哋呢度去到萬達咧，大概都係1.5公里左右啦，都唔話算太遠。最主要呢個小區咧。而家5000零蚊，你裝完咗之後咧，舒適度啊各方面都係比較適合嘅，唔會話太貴。即係比起周邊啲二手嚟講啊，都差唔多係呢個價錢啦。咁尾貨啊嘛，得翻幾套嘅。而家入住率其實都係比較好啊，即係起碼我頭先喺樓下轉咗圈啦，都比較多朋友。哦，我呢個朋友。好得意嗱，前面咧就好多業主陪緊啲小朋友喺度玩緊啦。
因為已經入住嘅小區啦，就稍微啲人氣都會比較好啲嘅。呢度後面咧隔咗個小區咧係有間小學喺度嘅，所以話呢邊嘅入住率啊唔會話太差。兼且呢邊離萬達啊、益田啊嗰啲都唔會話太遠，所以都係算係一個即係性價比比較 OK 嘅小區嚟㗎。嗱，呢度轉翻前面啊，呢啲樓間佢可以睇得到嘅都係比較闊㗎，唔會話太差。而家因為係5點幾鐘、6點鐘嘅原因啦，即係而家天色比較暗，啲陽光啊拍出嚟咧，可能就稍微差啲。但係可以睇到啲樓間佢啊，周邊啲環境啊，其實係比較好㗎。咁我哋先上去拍翻佢嘅格局啦。即係如果話係覺得 OK 嘅，可以私聊阿紅㗎，因為呢啲全部都係實景拍嘅。而家剩翻嗰幾套咧，我拍翻最好嗰套俾大家對比，29樓嘅。呢一套咧係98平嘅，目前樓層各方面嚟講都係相對好啲嘅。呢一套咧係29樓，仲有一套27樓嘅。呢兩個樓層咧係比較 OK 嘅，其他嗰啲咧都係啲2樓啊，或者話比較高嘅樓層。咁呢個咧係無坯狀態啊，所以拍下格局俾大家睇睇啦。入嚟咧呢個位置係廚房嘅，咁而家就擺咗啲雜物喺度啦。咁呢幅牆咧其實係可以整開嘅，到時即係稍微改一改格局係完全冇問題嘅。咁而家前面咧廳，而家嘅空間咧，如果話係正常咧擺5到6人位嘅沙發都係冇問題㗎，空間有咁大。前面咧係朝南嘅，南向咧呢邊就視野比較好啦，即係前面係冇遮擋嘅。嗱，直接係睇到前面嘅山嘅環境嚟講係非常好。但係呢度咧有啲美中不足嘅就係下面啦，佢係近馬路㗎，呢條係馬路嚟嘅，主幹道嚟嘅，大亞灣大道。由前面嗰條咧係石化大道，所以話車咧係稍微會有啲多嘅。咁視野好，但係可能會有啲噪音啊之類嘅啦。咁呢啲自己可以綜合考慮下嘅。咁房間嘅佈局咧，我哋入去睇睇啦。呢度入嚟咧，左手邊係第一個房間，呢個係南向嘅，即係呢度咧擺1.5米嘅床係完全冇問題㗎。咁再過嚟呢邊咧就係佢嘅公共嘅衛生間，3房2衛啊嘛，呢個係公共衛生間，空間做乾濕分離都夠。第二個房間1.5米嘅床係完全冇問題嘅。呢個房間咧有啲得意嘅就係呢度咧佢係有個陽台嘅，即係嗱。有個陽台喺度嘅，即係如果話係呢扇牆係可以剝開嘅，即係整個門喺度啦，由前面嘅陽台可以洗。但係如果話工程量有啲大啦，即係睇點設計嘅問題啦。主人房我哋睇睇，主人房咧係個套間嚟嘅，咁呢度咧就係佢主人房嘅套間。做乾濕分離都夠呢個空間。主人房係南向嘅，我哋轉過嚟睇睇。空間咧，如果話係擺1.8米嘅床都夠嘅。呢邊前面咧視野都係非常好。咁3房2衛咧，呢一套其實而家嘅性價比，如果話係5000出頭咁咧，其實都算係好㗎啦。即係而家接落嚟咧，呢一套大概都係51萬幾，51萬幾無坯。如果話係自己裝咧，可能都要10萬出頭咁啦，即係稍微裝啊，中等嘅水平。咁呢一套嘅總價錢咧，我會打喺屏幕上面啦，大家可以做個參考。98平嘅。咁如果話中意啲平台嘅咧，呢度仲有2、3套係平台嘅。即係都可以嚟個實體過嚟對比下嘅。咁呢一套就係98平啊，而家接落嚟嘅總價咧係51萬咁啦。如果話有興趣可以私聊下㗎，因為呢度咧佢總共得幾套尾貨嚟嘅，即係冇太多揀㗎啦。所以話而家5000零蚊就清開呢幾套啦。